今日煮一個辛辣麵，好水滾煮麵先，煮3分鐘。煮開佢3分鐘，我都 set 咗時間掣3分鐘。鋪起佢，爆香啲洋葱先嚇。爆香啲洋葱，我哋落少少蒜蓉，跟住就落多啲，跟住熟蒜蓉嘅。小心啲爆下，細啲就爆香佢。落味粉，細啲火下，唔係燶啊！落盒奶，1盒奶。細啲火啊，千祈唔好大火啊，咪咧煮燶啲奶。啱啱1盒我就落呢個，屋企有咩奶落咩奶啦。煮滾啊！呢個時候可以落埋啲包啦。煮滾佢，有咩餸就落埋去啦。呢個時候嚇，因為佢都滾啦。咁我有魚蛋啦、腸仔啦，咁佢落埋落去啦。我就落埋啲粟米仔添。等佢滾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埋啲麵啦。牛奶咧，同埋嗰個辛辣麵嗰個粉咧，嗰個味粉咧，中和咗落去之後咧，佢就唔會好辣嘅咯喎。咁陣間我哋會落埋芝士添。滾啦，咁我落埋啲麵落去，落塊芝士，我攞一塊夠啦。落埋蛋落去，吸蓋。2分鐘，2分鐘後搞掂，搞掂啦2分鐘。
個蛋啱啱好，又未熟得晒。加埋啲菜落去添。再可以滲少啲芝麻落去，睇幾靚。呢個超好味嘅辛拉麵，將啲生菜撈去。呢個蛋2分鐘，啱啱好個熟度，超級好食。超級邪惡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大家快啲試下啦〜